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 Cico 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Kenneth， 今日同大家睇睇就係呢套啦，係 Less Tenses 係啦，咁佢覆蓋晒全個小學噶啦，佢一共有6本係啦，6本，成個小學課程都覆蓋到噶啦，係啦。不過我哋今日睇睇呢本先，係叫現在完成式係啦 ，Present Perfect Tense， 佢係小學5年級嘅課程嚟㗎，係啦，小學5年級課程。咁啊，呈分試咧，佢都會佔好大嘅比重嘅，大家可以睇睇。OK， 咁佢全本書咧，就有88頁。咁跟翻香港教育局嗰個課程去編寫㗎啦。咁就有6個 unit 係啦。咁呢度都有內容可以睇到㗎。咁啊，仲有第2版咧，我哋加咗3個嘅考試重點係啦，譬如 already 同 yet 嘅分別啦。Up to now 同 so far 分別，咁而家我哋都會睇睇。咁下邊嗰啲 QR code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我哋揾老師拍咗啲 YouTube 片啦，咁就俾大家更清楚了解嗰個 tenses 嘅用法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都可以睇睇啦，啲內容係啦。咁佢同埋咧就每一個 unit 開始嘅時候咧，咁佢都會用上大量嘅中文解釋㗎，就等啲唔係好熟嘅小朋友咧都可以更清楚了解，係啦，因為好多小朋友咧佢個母語可能係中文嘅啫，對啲 tenses 咧就唔係好了解㗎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幫到小朋友呢方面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嗰啲練習啦，係啦，咁呢啲就係佢裏邊嘅考試重點，係啦。考試重點，譬如 already yes 幾時用啊？見到啲咩嘅時候用邊個啊？咁樣佢都會有一次個介紹㗎，係啦。仲有呢啲係啦。咁佢最尾咧，仲有一個評估練習俾你嘅，係啦，喺最尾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就係呢本啦，係啦 ，Less Tenses 系列中嘅現在完成式，多謝大家。